大家好，又係我 Athena 啊！我哋今日嘅主題係最渴望婚姻星座 Top 3。第一名巨蟹座，第二名金牛座，第三名雙魚座。第一名巨蟹座，渴望指數96分。巨蟹好早就會開始諗結婚生活，一段關係通常都會向住成家方向去諗。相處時好自然會代入未來嘅角色，會諗一齊嘅生活，會諗點樣照顧對方。對佢嚟講，愛情唔單止係現在，更重要係可唔可以成為夫妻。佢哋需要穩定又長久嘅關係，所以特別渴望步入婚姻。第二名金牛座，渴望指數90分。金牛好重視長久穩定嘅關係，由一開始就會認真對待感情，會將關係向住結婚方向去諗。對佢嚟講，婚姻係一個保障，可以令生活變得又踏實又安心。佢向往柴米油鹽嘅平凡生活，亦都好熱衷去規劃未來嘅日子，所以會更加期待去建立家庭。第三名雙魚座，渴望指數88分。雙魚好容易幻想婚後嘅生活，一段關係都會諗得好長遠。相處嘅時候，經常都會代入未來嘅畫面，描繪出一齊生活嘅細節。對佢嚟講，愛情唔單止係現在，更加係兩個人之後嘅發展。呢種自然延伸出嚟嘅想象，令佢對婚姻充滿期待。唔知你又渴唔渴望婚姻呢？快啲留言話俾我知啦！記得追蹤、點讚同埋將影片分享俾你嘅朋友。我哋下個主題再見。